今日嚟到澳門媽閣呢附近啦，聽講呢度有間南洋肉碎粿條咧係好好食嘅，老闆娘咧仲好似香港嘅九記咧咁有態度喎。等我會一會佢先。我聽人講呢個老闆娘咧以前成日鬧人嘅，好似香港嘅九記咁樣樣啊。但係鬧人鬧到爆血管咧，而家就冇成日鬧人啦。早晨，我係鄧小閒。今日咧我哋一早咧就坐輕軌去到媽閣呢度啊。媽閣咧係一個總站嚟嘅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媽閣咯，咁就變咗馬溝啦。我建議大家咧都係唔好嚟啊！好曬啦，濕曬又曬又興。澳門咧真係保留到好多呢啲傳統嘅一面啊！好熱啊！真係咩胃口都冇曬啦啲汗。呢條叫下橫街啊！建議咧真係唔好晏晝嚟，一係早啲，一係就夜啲，等太陽落山，好曬好熱嘅。南洋好定係肥姨好咧？我哋點指兵兵，點指兵兵，點着誰人做大兵？冇辦法啦，落咗場啦，3點先有得食。哎呀，冰鮮雞，亂而不齊嘅冰鮮雞。我哋咧就去咗街市 𥄫 嗱，你望下人哋啲魚就做得好啦，要彎住嚟雪嘅，咁啲魚更加之好啊！本來咧我都唔係咁想食南洋嘅，由於食唔到咧，你更加之想食，咁我第二粒又坐翻輕軌再過多去一次啊！聽講好多本地人啊都未坐過呢個輕軌噶，櫻花呢個車廂咧幾靚嘅 ，B 出口咧係特別近嘅，但係呢個天氣咧係唔係好適宜人行路嘅，好鬼熱啊！你見到有巴士嘅話咧，其實咧搭2-3個站咧就到噶啦。呢一個地方咧真係重蹈覆轍啦！我今次咧轉咗另外一條路上呢條斜路嘅，呢個萬里紋身睇上去幾有型喎。尋日落場佢又要3點3，咁我哋一準時3點3過嚟。呢啲咁嘅樓咧，以前廣州都好多嘅。今次我醒目啦，換晒啲細路，咁所以唔使咁曬啊！哇！呢鐵皮屋，哇！你望下 Lamb of God， 上帝是羔羊啊！3點半打下鋪機先啦，又係 King of Fighter有冇啊？血王都冇啊？開個冷氣咯。啲機鋪咧真係時代畫上句號噶啦，一個人都冇嘅。我哋幾準時啊？3點半啦。哇！西門已經咁多人啦，輕影下得唔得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冇咁重手嘅，輕好啦，唔好咁重手。你唔好阻住老豆婆啊！係望到好多洋葱同埋好多肉丸啊！有人話咧事頭婆咧就好惡嘅，但係佢咧而家就係唔笑啫。我朋友同我講啊，你嚟到呢度咧就唔好叫唔該，自己坐定定喺度得噶啦。佢見到你咧就自己會行過嚟嘅，你叫佢咧就會俾人鬧噶啦。你以前2點幾去到問佢冇得食，佢一句答埋嚟就同你講，唔係你諗住呢個時間嚟仲有得食啊！好多人咧話佢呢個湯好重味精，我飲得出咧佢就好重洋葱，但係咧我飲完之後咧係唔口乾嘅。上網佢就話咧好重味精嘅，我食唔出，我就覺得食得出就係好重嘅洋葱，好甜。再試一下。你就係按住呢一 set 組合咧，應該就冇得輸啊！唔係好想加辣椒，再影響到個味啊！直頭。醃記嘅辣椒咧係唔辣嘅，本人覺得咧肉丸肉碎咧係襯啲嘅，牛肉咧會影響咗個湯，同埋呢個牛肉有啲韌。牛肉韌啲，但係生熟啱啱好。呢個牛肉真係咬唔到，唔係我唔想食。但係肉丸肉碎最好食。牛肉咧，佢會令到湯冇咁熱。3點鐘開就即刻飽脹啦已經。呢個粿條咧加埋啲湯咧真係好上頭啊！但係呢個豬雜咧可以唔食嘅。呢個湯底真係好正啊！但係辣椒咧真係唔好放落去啊，會影響咗個湯底啊！就咁用嚟點咧係真係唔錯嘅。辣唔辣？還好。呢個湯底係超級上頭，超上頭嘅湯底。唔係講笑啊！我哋2個人咧都會飲晒呢啲湯啊！的確個湯底好上頭。望喺呢位啊，呢啲蓋啊，全部係乾淨企理啊，全場爆滿嚟嘅，哇！全部都係人嚟喎。呢檔嘢咧好唔好食？好食嘅，但係我哋2個人196蚊，係貴嘅。2碗麵啫，2碗粉，1個豬雜，兩個檸檬茶，即係2碗粉，2杯嘢飲，加1份豬雜，2嚿水喎。呢間係排隊嘅，點解咧？係咪好好食嘅咧？又係。哇！呢啲咪青春回憶咯，仲有人玩緊爆旋陀螺添啊！依家行緊去咧，呢間鋪就緊要啦。佢唔係食嘢嘅，佢係一間好有態度嘅古着店嚟嘅。入邊基本咧好多牌子咧都係啱我心水嘅。呢頂帽咧我有頂黑色，我真係想買埋呢頂啡色啊！呢件衫我都覺得唔錯。佢呢度咧有古着，有全新，基本上乜都有嘅，同埋一啲 vintage 風格嘅嘢。你睇下呢一隻猿人咧，就同我嘅戒指一模一樣嘅 logo 啊！呢隻星星嘅 logo 咧，就同我嘅戒指 logo 一樣，係咪？你今次住呢間酒店咧就叫 Andaz 啊，佢哋呢度嘅酒店好處係咩咧？就下午嘅酒咧係無限暢飲嘅，啱晒我啊！係飲到咧個翻去驗埋個血壓先至再出過去食嘢。哇！夜晚我哋食咗呢個燒料咧真係超級正啊！下期咧就隆重再介紹下。咁我哋然後即係又翻酒店嘅。其實我本人咧就覺得好齊全嘅，但係佢入邊飲嘅嘢咧、食嘅嘢咧，佢係提供1日。我住2晚，我唔知點解佢提供咗1日，所以咧我嗰段咧第3晚咧就換酒店。俾面點個關注咧。